一秒鐘有1600兆嘅生滅，佢冇中斷啦。前面念滅咗，後面念就生啦，一個接一個，而每一個念頭唔係一樣嘅，呢個一定要知道啊！每個念頭都一樣，咁就不生不滅啦。每一個念頭唔一樣啊，就叫做無常啦，麻煩就大。譬如我哋呢個人相，每一個念頭，前一個念頭跟後邊一個念頭比啊，前面嘅念頭年輕一啲，後面嘅念頭就老一啲啦。一個念頭比一個念頭老啊，人就係咁樣老化啦。如果唔係永遠都年輕咩？